係繼續啊！嗱，呢個呢，睇下佢呢個係一個芙蓉粽嘅一個如意吊墜。咁啊，芙蓉粽呢，即係形容佢個質地好好啦。嗱，你睇佢個質地係好到呢，我覺得係有少少似啫喱嘅一個感覺㗎吓。我哋睇一睇佢嘅尺寸呢，長度係35.4，闊度呢就係24.4，厚度就1.5嘅。嗱，你睇下佢，其實我覺得呢個料呢係種老啦，冰透啦，同埋色種兼備嘅一個如意吊墜啊！佢個編號呢就係785號，佢嘅價錢呢就係4800嘅，4800蚊嘅一個超值價錢啊！我覺得呢個抵嘅。如果你識貨嘅識料嘅人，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唔貴嘅價錢啊。OK，咁。